次咧會利用 GarageBand 為光輝歲月做伴奏嘅。先打開 GarageBand 嗱，咁我哋聽一聽，如果我哋而家佢內接俾我哋嘅速度係幾快？呢個速度好似快咗啲喎。鐘聲響起歸家的信號，咁個速度快成咁，所以呢個咧係絕對唔啱速度嘅。我哋需要喺用個扳手或者齒輪啦，校呢一個拍速。咁我哋試下將個拍速先減到去80先 ，play 一 play 聽下咯喎。鐘聲響起歸家的信號都可以接受啦，但我覺得可以再慢多少少。咁我哋就將拍速校到去72試下啦。鐘聲響起歸家的信號，呢個速度差唔多啦。好，完成咗啦。我哋下一步咧就係撳右上角嘅加號，將段落改成為自動啦。然之後咧就可以撳錄音掣進行錄音啦。咁我哋會錄前奏同埋主歌兩部分啫。1、2、3，開始。咁我哋咧錄嘅時候咧要留意啦，拍子機每響2下，我哋會打1次個和弦，每個和弦撳1次。鐘聲響起歸家的信號，在他生命裡。好，完成咗之後咧，咁我哋就可以去第2步啦。咁我哋咧就會開樂鼓裡面嘅原聲鼓，呢個係踏拔。咁你打唔同嘅地方係會有唔同聲嘅，呢個叫 open。呢個叫 close， 咁我哋要掂喺個邊度打落去咧，就係一個 close 嘅效果。掂中間咧就係個 open 嘅效果，因為本身呢個踏拔咧，佢係由2片組成，我哋會有一個腳踏踩落去嘅時候，佢就會合起上嚟，打落嚟嘅聲音就係咁嘅。但係如果我哋放咗隻腳打落去，咁佢就會變咗2個獨自去自己搖動嘅。OK， 咁我哋通常打嘅時候咧，都會打呢個位嘅。好啦，下面呢一個就係我哋嘅大鼓，而呢個就係小鼓。咁我哋打小鼓嘅時候咧，有2個打法嘅，打中間、打邊。如果我掂佢個鼓身咧，就會呢個聲音啦。打鼓中間咧，咁你越大力，佢就越大聲；你越細力，佢就越細聲啦。咁我哋可以利用2隻手一齊去做嘅，係啦。咁我哋睇一睇我哋嘅比較簡單嘅 level 1先，咁佢每一拍咧都會打2下拔，跟住第一拍2、3、4，咁我哋試喺度 play 咗我哋頭先嘅歌咯喎，2、3、4。熟咗之後咧，其實你可以挑戰一下 level 2嘅咯喎。咁我哋就咁樣都係繼續啦。咁其實 level 2有啲咩分別咧？level 2咧，我哋喺1、2 and 3、4，1、2 and 3、4，佢會多咗1下腳踏嘅大鼓嘅。咁我哋試下由頭嚟一次，2、3、4。